嗱，我要張相係你哋跪低嘅。唔係喎，公仔你影咗一張先，但我好似見到其實有4個㗎。你影咗呢張先。係啦，你哋要係啦。好，前面 camera 哇係大晒 ，OK。勝利者嘅姿態。好，轉個 pose 望右邊。你睇唔到，我轉個 pose 望左邊。嗰係咩懲罰嚟嘅？今晚問曬實先㗎啦。哎呀，你由今晚有一個喺度喎，不鎖先問。有一個喺度喎。哦。咁個遊戲玩嚟做咩先？唔係，大家想睇 Eden 都大聲俾，如果想嘅大嘅俾掌聲嚟聽啦。想 Eden 大嘅俾啲掌聲。咁樣對我啲 fans 好唔公平喎！你啱啱3個咁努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樣係咁，你哋3個唔使大，淨係 Eden 一個大。好嘢！我哋收，佢帶4個。你一齊嚟玩遊戲。佢帶4個啊！佢一齊啦！獎你啦！獎你啦！獎你一齊啦！大家一齊啦！嚟啊！OK， 好，3、2、1個歡呼鼓勵佢哋，準備3、2、1。哇，掂啊！係咪好傻仔啊？呢個樣？唔知啊，真係。招福貓就係咁樣咯。你咯，你係。OK，再一次俾掌聲，唔該曬 ，thank you，唔該曬。我哋可以將個成績。我唔知佢哋有冇試飛啊？我哋大家都得到幸福啦。應該幾個就俾贏聽日3個。好，會係咪？嗱，帶完大家都有福分，但係最幸福當然係聽埋你哋4位一齊。幾位 Mirror 咧去翻自己個招福貓嗰度先，你哋個 mini stage 係啦，你哋自己嗰個 mini stage 係啦。咁咧，我哋首先我哋有digital 同事會示範嗰個流程㗎。咁佢嗱陣間咧，大家上嚟就係去一位Mirror 嗰度就攞個招福貓啦。咁我哋而家同事會示範下先嘅。有請我哋嘅工作人員。係啦。係啦，嗱呢邊啦。嗱，佢就冇講嘢嘅，比較內斂啲。跟住咧，佢就可以離開啦。根據工作人員嘅指示，會喺前方離開嘅喎。會喺前方離開啦。咁咧，由於佢示範，咁就即係等大家都知道個路線，逐一示範。咁 Stanley 呢邊咧，個路線就喺前方離開嘅。咁若然係去姜濤呢邊嘅話咧，係啦。地島就成日都有，即係因為佢哋咧擺喺我哋擺時間喺我哋身上面就係太多啦，跟住之後就會成日好擔心佢哋咯，會即係擔心佢哋係啊，即係比我哋更早到現場啊，比我哋更遲走啊，即係有好多應援嘅準備咁，所以都感動嘅，即係每次見到佢哋嘅親手寫嘅信啊，做應援啊，全部都我都有睇咯，係啊，咁所以係有好多時間都會感動。咁今日應該再有多啲感動，因為我哋個信件收集箱都會有一堆嘅信件，又會再拎俾你，今晚翻去慢慢洗完。同埋嗰個咁唔怪得知啦，有食應嘅話，一定係攞好多盒翻屋企。再加扎嘅，即係啲應援嘅食物，你就可以攞翻去嘛。哦，係咁，即係年度嘅難得嘅機會，如果係同佢哋面對面講一啲嘅説話，又最想同佢哋講嘅係多謝咯，多謝你哋每一位由我哋可能寂寂無名啦，即係有可能有好多人支持咗7年啊咁樣嗰啲咧，即係成日同我哋講，跟住係好窩心嘅一件事咯，即係好多謝你哋咁多年都對我，又或者我哋不離不棄，多謝。
感謝嘅説話除咗講出嚟，當然可以憑歌寄意啊！不如我哋就將因為話唔同啲啊嘛，我唔同㗎。 12塊假嘅。今次砌唔到入去嗰啲砌圖嘅數目係少咗嘅。哦，總之你24塊裏面得12塊係拼到埋一個砌圖啦。但係其他啲同學就一樣，但係個型唔一樣，係啊，你可以咁講，係。唔清楚。唔緊要啦，你唔係同一隊嘛，你自己一隊。我啱 playback 嗰笑，好似好發笑。唔會嗱，俾個 tips 大家，砌咗個面先咧係容易啲嘅，砌晒個面先 ，OK。好，睇睇工作人員都準備好㗎咯喎，咁我哋數3聲就開始㗎咯喎，好，預備，3、2、1，開始。而家開始有而家講先啦，嗰個收集嗰個情況，嗱，一個，Hello 你好，上嚟嘅話咧爭2-3秒嘅，爭我自己嚟，我哋自己嚟，我哋揾到呢個先，揾呢個相，我哋上嚟已經砌咗啦，揾到呢個先，金色，揾先，你哋有冇考慮過攤咗啲砌圖出嚟先啊？逐張先見到先啊？都有，本身有嘅，揾咗金色啲先，因為而家係睇緊1張啊。係啊，我係完全好似唔需要喐動啊！你都幫下手啊！CY 都掂下砌圖，已經砌完啦。唔會啊！喂，咁快啊你，黐線！喂，陳麗都掂一掂啲，求其攞1-2塊掂下先，參與下先。誒呢個金色啱啦，呢個啱。哇！真砌得好快喎！呢個字嘅，我知。大家公民，你唔啱嗰啲知道唔啱嗰啲擺開啦。咁樣。個面係上啲喎。咦？咁我哋塊面可能唔啱喎。呢度有邊樣？係啦。完成。好 check 先，工作人員 check 先，睇下啲筍位係咪啱先。OK。多運動呢邊嘅招風貓開始啦，咁啊聲一嚟到，睇睇先，手指公，哇！呢個正，其實真係最開心就係工作人員嗱，呢邊又試一試啦嚇，嗰個隊咧，阿姜嗰邊條隊咧就喺左邊嚟，咁就一嘢行上嚟啦。好，咁睇下你想點樣啦嚇，行上嚟 ，hello， 哇！嗱要接住㗎啦，有機會係掉㗎，接到。哇！但係個鏡頭嘅移動都好緊要㗎，有時緊張一陣咧就會影到地下㗎啦。OK，哇！接到，勁啊！係好開心啊，好開心。OK，好，之後到 Eden 呢邊。嗱，記得咧攞完招風貓咧就要喺樓梯嗰邊，喺台前咧左右兩邊落。好，之後到阿張。好啦，嗱記得啊，嗱工作人員就醒啦，貼近自己塊面咧都可以影到一個好靚嘅畫面啊！係啦，就會由呢邊落翻落台，慢慢，跟住依照工作人員嘅指示就可以翻回座位啦。係啦，冇錯。OK。哇！我哋啲 cameraman 影嘅時候都係笑住嘅，一攞招風貓嗰下。OK， 如果冇問題嘅話，我哋見面祭正式開始啦！即係無論準備咗幾多咧，上到嚟都可能係腦海一片空白。即係都可以包底講一句啦，就算咩都錄唔到，你都係有嗰個 moment，嗰個 moment 係唔會消逝，你永遠都會喺腦裏。就係都係喺前方呢邊離開嘅，都係喺前方中右呢邊離開啦。咁啊，若然你係 Eden 咧，會喺右手邊上嘅 ，Eden 咧會喺右手邊上嘅，最少會喺右手邊嗰邊上啦，係啦。咁咧就喺另一個方向咁樣上嚟，咁上到嚟之後咧，走嘅話咧就喺台前轉左咁樣離開啦，係啦。
都清晰啦。OK， 咁佢攞完之後咧，就係喺前方前左邊呢一邊走啦，樓梯離開啦。係啦。好，阿 J 又點咧？好，我哋阿 J 示範下先。好，完成阿 J 呢部分咧，大家都會喺左手邊呢條樓梯前面離開嘅。係啦，最緊要根據工作人員嘅指示就 O K 㗎啦。如果大家都冇問題嘅話，我哋見面制，下半場正式開始啦！再同你傾下偈先。你好啊，我係第一位幸運兒完成嘅，好出快，係啊，多謝。個感受係點啊？開心咯，見到大家都有啲緊張到震晒啦，跟住有啲係好開心笑住咁樣見到我哋啦。咁有好多朋友係第一次入嚟見到我哋嘅，咁希望我哋每一年啦，又或者每一個演唱會都見到啦，好冇？多謝你哋，又或者有啲朋友聽日見嘅可。好啦，聽日見，我行先啦。笑住咁樣見到我哋啦，咁有好多朋友係第一次入嚟見到我哋嘅，咁希望我哋每一年啦，又或者每一個演唱會都見到啦，好冇？多謝你哋，又或者有啲朋友聽日見嘅可。好啦，聽日見，我行先啦。終於完成佢嘅招風貓加時時間。好，最後有咩説話同 Miro 講咧？辛苦你哋每一位，其實我哋 OT 都係你哋 OT 嘅時間，所以你哋要記得早啲休息啦，飲多啲水啦，咁先至可以精精神神、健健康康咁樣見到我哋嘅。多謝你哋，Love you all，Thank you。